Hello YouTube，我哋嚟到呢個怪物彈珠，有個特別嘉賓，睇個名，長布啲，布丁神。Hello，布丁神。Hello。布丁神。你上咗 YouTube 啊？好出名啊！冇用。好，開始啦！我哋打呢個嘅雷天巨鳥。係全世界最快嘅雷天巨。咩？我要升天照啊嘛！仲爭兩隻咋，兩隻先，而家仲有啊，打埋佢啦！我拆咗啊！大家而家睇到個時間，而家係幾多點啊？9點59分啊！9點59啊！10點啦！係咩10點咩？正確係10點啦！唔係仲有1分鐘咩？我部機話仲有1分鐘喎，大家唔好聽佢講，睇我上高嗰個時間。OK， 而家係10點啦，而家正式時間啦，而家10點啦，而家10點啦，而家。係我打隻關羽啊！你隻關羽打咯，一扎嘅，哇！冚屎喎，黐線啊！卡位啊，係金牛座係難打啲。咩啊？我啱啱先打完啫喎，好弱嘅啫啱啱。我打完咗。啱啱唔係我自己一個。我佢 end 到咯，冇乜光明。哎呀，應該帶埋隻天照嚟我佢啲盾啊！吓？因為咧，我見到咧後面咧係有反蘇嘅逼嘅盾噶。係啊。後面有啲反蘇嘅逼嘅盾啊！哎呀，應該帶埋隻天照啊！啊咋，拍得靚啊！喂，其實你知唔知咧？我拍片只可以拍到15分鐘噶咋，算秒殺。哇，正啊！正啊！正啊！呢關拍片只拍到15分鐘喎，正啊！呢關，喂，亂咁打啦！草機，亂咁打！喂，咁都叫草技咩？中晒毒喎佢哋，點解我嘟嘟嘅喂？係咯，我都係嘟嘟聲嘅。點解嘅？我哋又冇咩，係咪我嘅拍片程式啊？冇理由啊！啱啱都係嘟嘟聲，冇拍片㗎。唉，到我啦，開波。我會拍多段關於 Minecraft 更新嘅下集，講定。係啊。我拍咗上集咋。更新咗係冇用啊。我拍咗上集咋，冇拍下集啊。上集係幾多啊？上集大概係尋日咯。今日我都冇拍過片。今日都未拍，冇拍啦。係今日我冇拍啊。熄咗佢。熄咗佢。拍緊啊嘛。如果想叫依位咧，唔好再拍片咧，下面撳個讚啦。有冇搞錯？我記得係冇乜人讚啊！啊，唔係有一段片好似10個人讚咗咯。我又嘟嘟聲咩料啊？嘟嘟，呢啲盾超麻煩啊！呢啲盾擋到好勁嘅呢啲盾。我爆唔到盾咯。所以我咪話帶埋我隻天照咯，天照一下秒啊個盾。邊個天照啊？我嗰隻天照啊。吓？係啊，秒盾噶嘛，佢破盾噶嘛。天照不如用我隻啊！我嗰隻天照猛咁破盾咯，破到好勁噶，你話？你一個盾都未破過啊而家。哇！呢個金蛋咯，金蛋。係有咩？你有啊？佢跌咗隻金蛋出嚟啊！咁正你？喂，咁正啊喂！咩蛋啊？純金蛋啊？純金蛋啊？係啊，金蛋已經有金心。係喎，有金心。啊，咁唔公平啊喂！唔公平啊喂！俾翻隻巨鳥我喂！冇嘢升。巨鳥。冇嘢升喎。嚇！可以送俾我㗎？可以送俾我㗎？我幫你拆蛋啫。等我睇下先。而家4分鐘，大概拍到11分鐘左右。喂，我無端端空間不足喎。無端空間不足啊！嚇？無端部機空間不足啊！一陣清一清先。係咩？喂，你買
咩啊？冇埋你啊！哇！你成為個心添。哇！我埋隊友。喂，儲晒喂，儲晒幾啊？喂，儲晒幾啊？儲晒幾啊？儲晒幾啦？儲晒幾啦？儲晒幾啦？佢無端要我清除啲垃圾。儲咩嘅？已經唔使儲啦。啊！攻擊佢，攻死佢，儲。攻死佢。啊是但啦，唔儲唔儲。咩我都唔使儲啊！你嗰隻啫嘛，等多2個 turn 啫嘛。嗱，廿一回合。喂，你知唔知我啱啱咧用過文嗰隻個表弟嗰一隻愛麗絲兼秒殺咗呢隻，開唔開啊？一個反衰俾我覺得係超煩，所以我用過文嗰隻反衰俾擊得去打爛呢個打爛呢邊。等陣你開機啊！下一個 turn 啊！等到你開機。哦，得。喂，反衰啊！反衰啊！王子開機。啊大鑊！反衰，我呢隻唔係喎。你怎攻擊？王子開機喎，呢隻開機喎，你做乜似 miss 咗開機？係咩？我以為你話我隻印度添。喂呢隻反重力喎，OK 喎。喂，你唔好打到個反傷害。傷害壁唔會好痛啊！呢度。我都幾痛。唉，坐天，唔得啦！是但啦，我哋都無敵啊！星，你再講一次啊！你再講多聲。我隻夢特光明，光明，你一定要死人啊！死啊！我冇報晒㗎，我死啊！唔好死啊 ！OK， 冇事，冇死。有幾多分鐘啊？7分鐘咯，快啲啊！秒殺，醫完啦呢集，等下一集開機啊！定係遲啲先啊？開唔開啊？睇下先，今次邊個開？我嗰隻王子啊！唔開，呢隻唔開。草技集埋回血，無端端回血，回咗啲啲咁得。誒，屈咗啊！Hello，王子唔開，係咪畢咗啊？喂，王子唔開，係咪畢咗啊？喂，Hello，我開住。OK，冇事，快啲，王子唔開，又嘟，咦？咩料啊？通話咩料？喂，咩事 ？What？ 喂，咩事啊？你冇事啊嘛？你嗰邊得未啊？喂？你邀請咗我上，唔係你出咗去喎。佢話你出咗去喎。咩料啊？你當我出？唔係喎，我喺隻 game 度喎。怪物彈珠都出 ，what？ Why？ Hey， tell me what side？ 你當 What the？ 我出。What the fuck？ 我係你當我出。吓？佢話係你自己走出去嘅喎。哇咩料啊？喂，呢隻 game 開始卜卜地喎。喂，呢隻 game 係咪開始卜卜地啊？收唔到啊我。啊係喎，我同你講句嘢啊。咩啊？我接風。咩啊？知唔知怪物彈珠係咪有桃太郎同埋嗰隻鬼人嘅？啊哈。係咪啊？啊哈。之後今晚咧，早天，你覺得咧？你嗰隻可唔可以秒殺呢隻雷鳥啊？你呢隻關羽，嗱睇下先。哇！啊，佢好似隻都，喂唔掂喎！你嗰隻，
首先你嗰隻唔掂喎，好弱喎，好屎喎，勁屎過我隻王子喎。喂，點解你嗰隻仲屎過我嗰隻？喂，冇事冇事，no no no。嚟一個聽，你同我殺咗佢 ，yes yes。喂，我最後一個推贏咗隻雷鳥。喂。咩啊？係咩？係啊，睇下而家10分鐘。唔係王子開機通常都係嚟打小怪啫，同你。一傳法師有咩用㗎？速度原來就係咁嘅。一傳法師係俾我神化嗰隻淘汰唔到。OK， 即係我又要打多一個 turn 先有隻雷鳥。係咯。好啊。我隻雷鳥咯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，係時候講再見，拜拜。唔好講再見，唔好講再見。啊！做咩？講啦。你俾佢哋睇下你幾多隻？我而家係25咧，俾你哋睇下。其實已經有玩 at 咗我噶啦。係咩？嗱，我隻雷鳥要多謝嗰個人嚟。嗱，雷鳥咧仲揸一個幸運草就得噶啦。嗱，幸運草。係啊，仲揸一個幸運咯。嗱，幸運值。我呢隻快樂王子，你知唔知邊個啊？快樂王子即係一隻燕子啊！跟住咧，咪話見到一個細路咁慘。